整俾我食㗎。係啊，好香喎！今次仲有吞拿魚同埋芝士喎。芝士同吞拿魚啊！我哋可以整吞拿魚芝士漢堡包啊！好豐富啊！正啊！咁我哋而家洗手先啦。好啊好啊！洗手，但係我哋咁乾淨，主人成日幫我哋洗手，唔使洗啦而家。我哋洗咗啦。係啊，而家整嘢食啦，冇講咁多啊。首先，我哋開咗個吞拿魚唔係雞髀啊，漢堡包。開咗一罐吞拿魚先，但係咧，我啲手指咁細咧，一開要小心啲啊，如果唔係好容易戒親手㗎。知唔知啊，小朋友？我哋而家開咗先。哇！小心啲喎，小朋友啊！如果小朋友開唔到嘅話咧，家長咧要陪同之下咧幫佢開，知唔知？係啦，我哋而家開咗啦，咁我哋點整好咧？咁咧我要開埋啲芝士啦，唔好聞住，開埋啲芝士。嗱，咁我哋再攞埋啲包出嚟就得噶咯喎。哇！好肚餓啊！係咪好香啊？好香啊！一陣間大隻雞髀啊！漢堡包啊！嗱，而家首先攞咗漢堡包出嚟，打開佢。嗱，再開咗塊芝士鋪上面。啊！好香喎呢度。係啊！009成日埋我個身呀！嗱，鋪咗上嚟啦。啲人係咁煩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，人類009係我狗女朋友啊！係喎。嗱，而家開埋之後咧，鋪咗塊芝士上去，我哋可以攞匙羹滗啲吞拿魚。嗱，滗上去個麵包度，或者擺。你中意食幾多又食幾多，你話唔中意就滗少少啦。係。嗱，好似好有營養咁喎。梗係啦，又有魚又有芝士，好營養。哇咁好味又有營養，人類先食，但係我哋都有得食喎。嗱，哇咁快又整好啦，芝士吞拿魚漢堡包，大雞髀啊！你試我咯。係啊！哇！好好味嘅雞髀啊！其實我係你主人啊，你都知道咧，唔係，我唔敢啊！繼續食，特登俾你食嘅，乖啊！